好，何生，可唔可以同我哋勁友嘅朋友咧係作一自我介紹咧？好，有幸嚟到呢度，我姓何嘅，中文名何石輝。我喺澳洲翻嚟，佢哋叫我 Marcus。Marcus 呢個名係我真名嚟嘅。非常開心嚟到呢度。咁咧，你選擇係跨境養老咧，係最擔心嘅問題係咩咧？最擔心咧，因為我喺澳洲生活咗幾十年，我家人喺嗰邊，仔啊孫啊咁嗰邊，咁變咗我人老咗，梗係思念以前或者一路生活開嘅嘢。仔孫係咁遠，咁我唯一擔心就係同佢哋溝通方面有問題。依家雖然有視像通話，但係始終冇坐埋一齊食餐飯飲杯茶嗰啲咁親切，呢個就係我最擔心。同埋咧，我喺嗰邊生活咗幾廿年，突然間要放棄，翻嚟呢邊，咁兩邊我都咁中意，二取其一，咁就要拗下頭。對於係想翻嚟大陸養老嘅朋友咧，何生你有咩建議俾到佢哋？經過我呢十幾日喺呢度嘅體驗，我會極力盡我所能去表達我嘅感受、感情個經過，因為我嗰邊一般個思想就仍然停留喺幾廿年前嘅養老院或者叫做老人院，佢哋叫做一提起老人院，佢話你傻嘅，佢唔知道依家已經係第二個，係另一個中國，係另一套養老模式。咁第一，我會話俾佢聽呢度嘅實際情況，同埋呢度嘅收費約莫係幾多。我諗佢哋關心嘅就係收費同埋嗰個服務問題。服務問題同埋個環境。喺思想裏邊，佢哋嘅環境，中國空氣污染好重要。一開始就水源問題、空氣問題、交通問題，令佢哋好卻步啊。咁我翻到嚟咧，我嘅感覺就係樣樣方便，一個電話滴滴，雖然嗰邊都有 Uber 有的士，但係呢度真係方便。另外就係我會鼓勵佢，中國人始終係需要落葉歸根。喺嗰邊同啲老番食嘅唔同，咁炸薯條、炸魚嗰啲 fish and chip 啊，即係中國人好唔習慣。我喺嗰邊生活咁耐咧，我都係食翻我自己煮嘅中國菜。出去餐館嗰度食嘢咧，我都係多數係去中國餐館。除咗啲細路哥話要帶我哋去見識，嗰陣我哋唔會去食嗰啲外國餐嘅。咁呢個係我會清楚表達俾佢哋聽，好大分別。所以呢邊始終歸根結底就係比嗰邊養老係吸引嘅。OK，咁何生再補充一個問題，即係你對我哋呢邊嘅親人嘅打分係點咧？如果係10分，你覺得係可以打幾多分？如果得10分咁少，我又覺得嫌少啲咯，應該11分。多謝。OK，咁另外最佳嘅問題嚇，咁因為好多一啲國外嘅一啲同胞咧，佢係對經翻嚟大陸咧係同一啲住喺入邊院舍入邊嘅機構入邊嘅一啲長者咧，大家咧比較難相處咧。你覺得呢個問題咧會唔會對你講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對我冇關係。嗱，第一，我廣東話係絕對流利，因為我喺度出世，喺香港受教育，所以廣東話絕對冇問題。國語翻到嚟大部分時間係講普通話，咁我冇當我自己惡補咯。我希望1年半載我普通話可以同你流利溝通。仲有咩話？正話你問我咩？就呢兩個，即係擔心嘅社交嘅問題，會唔會有？社交問題嗱，我喺嗰邊咧，我由工作開始，我就係叫做領班啦。你呢度叫領班係由工作年代，我已經做一個團隊嘅阿頭。咁至到我退咗休，我仍然喺我呢個咁上下年紀嘅群組裏邊當一個領導。即係我唔敢講領導嚇，但係我有一班朋友跟住我一齊玩。我平時我要發掘啲
玩嘅興趣出嚟，俾佢哋一齊大家享用嘅，包括我最中意唱歌仔，咁我有一班朋友同我周圍去表演嘅，咁佢哋亦都好即係叫做聽我話啦嚇，即係大家容易溝通。我覺得我同其他朋友溝通唔覺得係一種難事，我同你啲後生仔溝通一樣咁容易。係冇年齡嘅一啲差別嘅，冇代溝㗎，冇代溝，冇隔絕，冇隔，尤其是同齡，我一樣玩得咁開心。係我哋嘅心目中咧係覺得你都係年輕人嚟嘅。多謝。我哋冇當你哋係即係住喺入邊，唔當你哋係老人家，都係當係年輕人一樣大家。咁我覺得我自己年紀喺數字上邊，我就已經係老柴一個。咁但係我心裏邊咧，我同你哋一般都係咁上下。我覺得我仲係30-40歲，活力充沛，但體力可能當然一定唔及你噶啦。但係我思想、我嘅興趣，我可以同你哋一齊溝通，一齊生活，一齊娛樂，一齊玩。活力大灣區，魅力新廣州，歡迎大家嚟呢度，好似我咁，中國太平木棉人家，耶！